燈下的彩虹。好多時我哋中國人嘅父母咧都好希望細蚊仔咧就有所成就，咁喺佢哋嘅眼中咧就係做醫生啊、律師啊、乜師密師嗰啲咧就係一個成就嘅代號嚟嘅。咁究竟喺醫生個行業裏面咧，要具備咩條件先可以入醫學院，然後順利畢業做到醫生呢？咁啊今日揾一位我好朋友姜怡講醫生。咁姜醫生係一位咧腫瘤科嘅醫生嚟嘅。姜醫生你好。阿喬你好。姜醫生，回想一下你學生時代咧。好啊。幾時啊？邊個時候開始啊？你點解會入醫科學院先？同埋入醫科學院之前，你知唔知道要具備咩條件先可以考入醫學院啊？我喺香港嚟嘅，所以呢個答案咧就好簡單嘅啫。因為咧嗰陣時嘅入醫學院嘅方法咧就係你考試讀書好，咁你就可以入噶啦。嗰陣時都要面試，但係咧面試咧其實都係循例嘅啫。你如果係成績有翻咁上下嘅話咧，就得噶啦。咁中學時期可能你已經有個心理準備，你讀邊科嘅？因為喺香港讀中學咧，喺中四嗰年咧就開始分開文理兩科噶啦。通常咧，我啲女仔就話：哎呀，文科好啦，唔使咁傷腦筋。男仔咧就會多數揀理科讀嘅。係啦，冇錯。所以嗰陣時咧，其實男仔梗係讀理科噶啦，即係呢啲叫做乜嘢啊？叫做 socialization 社會學家講咧就係 socialization 咧。你係男仔嘅話，梗係讀理科，然後咧你理科你讀得好嘅話咧，應該就讀醫科。咁以前啲人係咁講，我哋又係咁樣做，咁樣信，咁就睇考試咯。中五嘅時候考試考得好，咁你就可以原校繼續升讀預科。我嗰陣時讀皇仁書院啊，皇仁書院嗰陣時咧就將預科咧係分開醫科，但嗰時已經開始嗰陣時佢已經咁樣分㗎啦。有 lower six、upper six 啦，就係即係要預科要讀2年啦，係咪？咁咧有一班咧叫做 M 班 medicine M， 然後有一班咧叫做 engine 就係 E， 然後咧就有一個係 science 就 S， 咁然後咧 A 就係 art。皇仁書院就即係而家都係啦，係男仔學校嚟噶嘛，係咪？咁咪中意讀文科嘅，咁咪揀 art 咯，咁啊少數嚟嘅。咁啊 science 嗰啲嘢多數啊，4班裏面有3班係讀 science 嘅。咁成績好嗰啲咧就擺喺一個叫做 M 嘅班。咁然後咧 E 咧就 engine， 然後 S 係 science。咁樣嘅分法咧其實都唔係幾好嘅咁樣。因為有啲人讀中六嘅話唔一定係讀醫科噶嘛，將來係咪？但係嗰陣時咧就係咁樣，我哋就將啲學生咧叻嘅就係 A 班，冇咁叻嘅 B 班，然後啲 E 班咧就最渣。嗰陣時係咁噶，嗰個時候教學理念係咁啦。因為佢覺得咧將叻嘅學生集中埋一齊咧，多啲師資去栽培佢哋，所謂尖子學生啊嘛。你可以係咁樣睇，但係另外一方面咧，亦都可以話咧，如果你將啲好嘅學生、好叻嘅學生，將佢分散喺唔同嘅班裏面咧，你可能佢哋咧做咗一個帶頭作用，或者係發酵嘅作用咧，將成班帶好咗㗎。呢個係你嘅想法啫，但係學校嘅想法就唔同啦，可能會將好多學生都拉低咗個成績㗎。呢個我冇得同你拗啦。不過嗰陣時就係咁樣分啦。嗰陣時仲講得好妙添，佢哋話喺班裏面有26個人咁就大家要競爭入醫學院嘅，因為咧得嗰幾個 quota 㗎咋。皇仁書院都係最叻嗰幾個㗎咋，咁啊哇個人咧就搏命讀書嘅。但係我又覺得即係冇理由會係咁樣嘅。咁嗰陣時嗰班同學都好好嘅。好笑嘅啫，嗰陣時咧，我哋皇仁書院嗰啲老師唔係真十分好嘅，全個學生自己勤力。In a way 係咁啦，因為我記得嗰陣時有個老師，佢最後尾嗰課咧話俾我哋聽話，嗱 syllabus 裏面有好多我都未講啊，你記得翻屋企睇啦，到時考試出到嘅時候你唔好賴我啊。咁呢個係佢精警嘅一句啊。咁嗰陣時，但係我哋之間啲同學就好互相幫忙啦，咁樣。咁咧有啲時候喺邊度班到啲好嘅碌屎嘅話咧，咁就喂要就印啦，即係啲筆記嚇。但係其實印埋咧都冇時候睇嘅，就擺咗喺嗰度。不過嗰陣時我好中意我嗰班人裏面，大家一齊都好合作，好互相幫助。咁到最後我唔記得咗 number 啦，26個好似20個入咗醫學院。哇，咁犀利啊！係啊，嗰陣時我諗都係好少有㗎啦。即係令我而家諗翻轉頭，我覺得你唔好相信啲咩名校咧、大學啊咁樣咧，就會有個 quota 喺度話限制啲叻嘅學生入去啊。每個學校只得係俾2個、3個。
我唔係好相信呢樣嘢嘅。我覺得如果個大學係覺得你係適合佢嘅話，佢就會揀你嘅。咁好啦，你會考成績好啦，到中六中七又入到學校嘅所謂尖子班啦嚇。尖子班。咁順利咁入呢一個港大嘅醫學院啦。咁頭先你話咧要面試嘅喎，唔係因為你成績好，咁你就可以入去喎，仲要經過面試。咁邊啲人嚟同你做面試嘅咧？嗰啲係啲教授嚟㗎。記得嗰陣時面試嘅教授咧，其中一個特別記得嗰個咧叫楊教授。而家都退咗休㗎啦。佢第一句問我就係問佢叫咩名，佢叫咩名？咁我點知？我嗱嗱聲望一望佢牌啦，因為冇人會介紹㗎嘛。入到去我一個人坐咗喺度，前面就3個教授坐咗喺前面，咁就凍喺度，我就一味喺度騰啦。咁啊等佢幾時問我啦？點知第一句佢就問我佢叫咩名？我唔知咁啊，嗱嗱聲睄一睄咁啊，即刻讀佢個名出嚟。咁佢就話我反應快咁就，我唔知係咪咁樣俾佢加分啦嚇。但係即係嗰次嘅 interview 就唔記得晒啦，其他嘢淨係記得係俾人咁問一問，我嚇到鼻哥窿都冇肉嗰陣時，咁就出到嚟我都唔知道15、16啦，一味就究竟點咧？咁就後嚟我又入到醫學院。佢就係放榜嘅其實。係啦，而家有時我都要喺大學嗰度做啦，醫學院。咁我有啲時候都要去面試，即係有啲申請嚟醫學院嗰啲 medical school applicant 嚟到咧就係要面試。咁我面試嘅方式咧就冇我以前嗰陣時咁恐怖。以前嘅話咧就好似係俾人審咁樣，3大教授喺前面坐住，隔開幾個位，然後我一個人坐喺另外一張凳嗰度。而家我哋嗰度嘅面試咧就係1對1嘅，前面有張台仔咁樣，一齊傾下偈啊咁樣。即係舒服啲啦。就舒服啲，就自然啲咯。咁我個別嘅教授啊，會問啲嘢就好唔同嘅。有啲人就會問你嘅嗜好啊，你有冇做過啲咩義工啊？根據你嗰個 personal statement，你自己寫嗰啲嘢咧，咁佢個別去問啦，佢啲做研究啊咁樣。咁我問好多嘢嘅，我發覺我可能都會嚇親佢哋問一啲問題。咁但係主要有啲時候問嘅問題係睇下佢個反應啊，對於一啲好緊張嘅時候，佢會唔會手足無措啊咁樣。不過大部分嘅學生都係好鎮定，因為好多嗰啲申請嚟醫學院嗰啲嘅學生呢，其實佢哋身經百戰㗎啦。老實講，佢哋由小學到中學，可能都面試過好多次，然後跟住要申請做啲咩義工，又要面試。其實佢哋都係全部都係好出類拔萃嘅人嚟嘅。咁其實姜醫生，你頭先講咧，要入醫學院嘅學生咧，佢除咗成績好之餘咧，咁仲要嚟你啲教授面前嚟到去面試啦。咁其實有冇啲學生被你啲教授面試嘅時候就肥佬唔接受佢入醫學院㗎？好少嘅，即係通常每一次嘅面試嘅時候都會有啲比較㗎啦，係咪？有啲嘅學生佢哋嚟到，有時講嗰啲嘢又好另類啦，有時好難去俾咩例。而且每一個教授去 interview 嘅時候，佢哋個別問嘅嘢又唔同㗎嘛，係咪？咁所以每個教授睇到嘅時候，唔會話咁多人一齊一致過肥佢㗎，唔會嘅，好少會有咁嘅情形嘅。但係有啲人，譬如佢講做醫生咁，完全係從經濟角度去想啊，或者係去治療啲病人啊，完全係用經濟角度去諗嘅時候，我哋就覺得啊，咁佢其實幾適合做 CEO 喎，啊或者係做一啲政策嘅人多過做臨床嘅醫生喎，係咪？咁唔代表佢唔適合入醫學院嘅，可能佢讀完醫學院咁轉做 politician 咯，專搞醫療方面嘅咯嚇。所以好難話即刻去肥一個面試嘅人。但係我哋會考慮，我哋其中一個條件咧就係話，如果呢個申請人嚇將來做醫生嘅時候 ，do you feel comfortable working with this person？ 咁大家會有啲人會保留啦。我自己比較咧就係考慮去問一啲嘅申請人咧，佢哋對醫生點樣睇法？要佢講一個條件，做一個好醫生係最緊要係邊一個條件呢？咁樣有啲人講好多嘢嘅，有啲嘢又講話要讀書好叻啊，有啲嘢講話要識得聽病人講嘢啊。咁其實冇咩答案嘅，我覺得就冇個準則標準答案嘅。最緊要就係佢
點解啊？我跟住就問啊，點解你會覺得咁多種啊？compassion 會唔會係好啲啊？咁然後佢只要解到咪得㗎啦。不過我自己個人我就中意咧，就係嗰個醫學生係有 compassion， 係識得去從病人自己嘅角度去睇一啲嘅問題。我叫佢做仁慈嘅人心啊。嗰個醫生啊，將來嘅醫生係有呢個咁嘅情操嘅話，佢就算佢自己唔叻啊，佢都識得會去睇書，去即係抄書，去揾資料，揾啲顧問，揾 consultant，佢識得為個病人去做好多嘢。咁只要佢係一個係有愛心嘅人嘅話，佢就會變成一個好負責任嘅醫生噶啦。我覺得負責任係好緊要嘅。我自己都覺得係，如果一個醫生咧，佢好有耐性咁聽個病人講嘢啊，或者係嗰個病人將佢自己嘅痛楚啊，或者係有陣時咧係無關重要嘅嘢講俾醫生聽。如果醫生有耐性聽嘅時候咧，嗰個病人已經好咗一半噶啦。好為病人設想嘅醫生咧，就係站喺病人個角度嚟到去睇個病人咯。咁我自己有啲時候見到有啲老人家，我就好想問下佢以前細個嗰啲嘢㗎啦，因為我八卦啊嘛。其實我哋做醫生就係問病歷㗎嘛，一開手見到病人嘅話，即係佢有啲咩問題啊，然後跟住就要問病歷。問病歷嘅過程就差唔多係等個病人講個故仔俾你聽。咁其實姜醫生啊，一個醫學院學生咁，當然寒窗苦讀之下，經過幾年啦，基本嘅知識學識咗啦，咁佢哋去實習啦。頭先我聽你講咧，就話如果一個想入醫學院嘅學生咧，你就會建議佢多啲做義工啊。咁其實做義工同佢入醫學院或者將來做醫生有咩關係咧？我諗你做一個醫生嘅話，嗰個學識應該好廣，或者係知道多啲嘅嘢。如果唔係咧，你係好難去了解你嗰個病人身處嗰個環境啊咁樣。其實我認識嘅病人當中，過去咁多年裏面認識嘅病人當中，我坐低諗啊，我見過啲咩病人嘅話，我發覺哇，原來我好多個好多唔同嘅病人嘅。我見過有人係打拳嘅，不過打到後嚟嘅話就有好多百病叢生啦。咁我睇佢嘅時候，佢就有百病叢生嘅時候，但係佢曾經嘅時候係打拳嘅時候，嗰陣時喺香港。咁啊講開以前啲香港嗰啲武林嘅舊事。咁我亦見過有啲係一啲好悲慘嘅古仔嘅，有個女人30歲到嘅，但係個樣好似60歲咁嘅。咁就係九龍城寨裏面生活，然後又吸毒又成，咁到最後佢個肺啊因為吸毒影響咧，佢就成日喘得好緊要，佢出入醫院。咁後嚟就送咗去療養院，喺療養院我就要 rotate 過去，即係要輪班要去到葛量洪嗰度做。喺嗰個時候，因為療養院嚟噶嘛，比較得閒啲，咁我就可以有機會同佢傾偈，咁啊了解咗佢好多嘅嘢。原來真係噶，佢哋嗰啲生活係不足為外人道嘅，好慘，完全係想象唔到咁污穢。而但係當佢哋想去做好啲嘅時候，又受到好大個阻力嘅。有另外一個嘅例子就係佢係一個妓女嚟嘅，佢係從良咗噶啦，咁但係就社會唔接受佢嘅，人哋知道佢嘅背景嘅話，亦係好難去融入呢個社會。有好多其他嘅病人，有一個佢丈夫以前係喺外交部嗰度做嘅，呢個老人家咧係啦，咁咧就係鄉下嗰度長大嘅。咁佢隨住佢老公咁啊嚟到美國，而家年紀好大噶啦，佢90幾歲噶啦。有時同佢傾偈嘅時候，你咪可以氹下佢咯。佢而家已經比較即係痴呆噶啦，但係每一次同佢傾偈嘅時候，我就唱兩句京劇。咁啊，我話一定要佢笑為止，我先走得。咁佢其實90幾歲嚟睇一個血液科嘅醫生，其實都冇乜嘢噶啦，佢冇乜嘢可以做噶啦。咁但係佢嚟到睇，咁我 OK，咁咪傾下偈咯。我亦記得有一個病人，嗰陣時我係喺北卡嘅時候，有一個病人咧。佢係苗族嘅，佢講嗰啲話我唔識聽㗎。佢每次嚟咧就係佢啲屋企人啊，比後生一代嗰啲屋企人咧就嚟做翻譯啊咁樣。苗族係英文係 Hmong。咁嗰個病人咧係有一啲好急性嘅淋巴癌。咁同嗰個病人傾偈，咁嗰個病人咧唔想同你傾嘅，佢屋企人亦唔想你同佢講咁多嘢。打化療咪打化療咯，佢唔想你講，亦唔想知道咧究竟將來嗰個預後係點樣啊，將來個 prognosis 係點樣啊。要打化療就嚟打啦咁樣。咁原來咧我後嚟先知道咧，就係佢哋咧就係唔中意談
一啲死啊，一啲唔好嘅嘢，因為你越講得越多嘅話咧，嗰啲衰嘢就會嚟㗎啦。咁就變成即係有一個障礙喺度啦。你同個病人，咁個病人又唔想了解，又唔想知佢將來會點樣，咁即係有時又要靠嗰啲翻譯嚟到幫忙啦。咁到最後個病人要彌留之間要 hospice 啊，要即係善終服務啊咁樣，佢哋又唔使㗎。咁佢哋自己帶翻個病人翻屋企，咁佢哋自己照顧佢哋。咁因為我見到咁多嘅唔同嘅人啦，我覺得一個學生吓，一個典型嘅美國學生，咁你讀書，考好 SAT， 讀書入大學，考好嘅學校，然後考 MCAT， 然後又讀書。咁你嗰個人生嘅接觸面就好少啊。我覺得既然你做醫生係會見到咁多唔同嘅人，你去做義工啦，去見多啲唔同嘅嘢。即係話未做醫生之前就可以做義工，可以擴闊下自己嘅眼光啦。係啊，話唔定你做完義工之後，你發覺原來我中意咗第啲嘢咧，係咪？唔一定係要醫生係最好嘅工作。其實做義工嘅時候，你少不免你就要接觸到人。當然啦，我講嗰啲義工都係唔係走去淨係幫人唸郵票咁樣唸足4個鐘頭，一個人都見唔到嗰種啦，係咪？但係即係譬如去醫院度做義工，其實我見到好多嘅醫學生申請啊，而家差唔多所有嘅醫學生個個都喺醫院度做過義工噶啦。而且咧又好多咧，仲可能去做過啲醫療嘅 mission 啊。medical mission， 譬如去啲第三世界國家咁樣都有。做義工有一個好處咧，就我有個親戚啦嚇，咁佢個細路就去做義工。咁義工咧，佢係做咩咧？係去一個stroke 嘅 unit， 即係中咗風嗰啲中風嘅病人嗰度。佢咧就係同啲 speech therapy， 即係嗰啲語言治療師嚟到，咁佢就了解到，哇！原來一個病人中風係咁樣嘅，然後咁嘅語言治療係咩一回事呢？咁樣點樣同人哋講嘢呢？原來講嘢呢有表達能力喎，同埋有接收嘅能力嘅喎，有理解嘅能力嘅喎，然後分開兩種，然後跟住佢慢慢，然後話係喎，每個病人，如果呢個病人講唔同嘅話，咁又唔同噶咯。佢哋嘅文化背景唔同又唔同啊。咁有個朋友，佢個仔去做義工嘅時候，知道佢係中國人，咁你識唔識講廣東話啊？你幫我翻譯啦咁樣。咁佢一翻譯嘅時候，即刻馬上知道，死啦！原來啲中文咁渣。嗰個要翻譯咧，就係話咧要轉你去 nursing home。咁連 nursing home 係乜嘢佢都唔識啦。咁佢發覺，哇！原來唔得喎，原來我要學識中文。咁你學中文其實目的就係同病人溝通噶啦，係咪？咁你學西班牙話，你都係去同病人溝通噶啦。其實而家好多嘅學生喺美國，除咗係學英文之外，有第二個語言噶。咁做義工嘅話，你見到啲低下階層嘅時候，你就會知道原來唔係個個人都有 iPad 嘅，唔係個個人都有手機上網嘅，唔係個個人都可以去過咁多旅行啊。我哋香港好多人其實已經離開過香港地方，香港啦，係咪？你嚟到美國啊嘛，喺美國有好多人係從來未離開過佢自己個州嘅。我喺北卡嘅話見到一個病人，佢係從來未離開佢嗰個山、嗰個村、嗰個鄉下，就係嗰個山上面 Appalachian Mountain 嗰度。佢從來未離開過嗰個地方，咁所以係好唔同嘅。你講起咁咧，我又記起我有一次去呢一個三藩市嘅漁人碼頭啊。咁個碼頭裏面有好多海鮮啊。我喺度睇緊嗰時咧，突然間有兩個人喺我旁邊啊，佢哋好驚訝、好開心咁喺度睇一啲游水嘅魚啊。原來佢哋係好難得見到游水魚噶，哇！所以佢哋捉住啲蟹啊，捉住條魚啊，開心到不得了啊！我心諗，哇！你未見過咩？真係嘅，佢哋真係未見過。即係呢個就係嗰個文化嗰個差異啦。佢你成長嗰個環境，你就會去了解、去懂得人哋嗰個嘅諗法。咁呢啲我覺得小朋友、大朋友或者係想做醫生嘅朋友，我諗都要考慮呢樣嘢，因為病人就係病人。有時候你解釋俾佢聽話應該係咁樣，係咁樣係最好，佢可能唔同意㗎。佢可能覺得中藥係最好嘅。我話俾你聽，如果一個人佢係確信係中藥係有用嘅話，其實你係冇辦法可以拗贏佢嘅。即使你嗰個病人食咗中藥差咗，
咁嗰個病人都可以話俾你聽，好在我食中藥啫，如果我食你啲西藥嘅話，我一早死咗咯。又或者我啲中藥，好在啊，而家起碼而家都可以蹲到3年，如果我唔用嘅話，可能2年都冇。即係一個人佢個理念，佢自己嘅觀點啊，可以直接影響到佢個信念，然後對整件人生裏面發生任何嘅大事，佢都可以自圓其說，然後佢又係安樂在其中啦。咁你又無謂打沉佢，然後話俾你聽，如果你係咩嘅話，你就一早醫好咗啦咁樣。即係去到嗰個階段，如果佢已經決定咗，你又冇必要，早知你就應該聽我講啦咁樣嚟到諷刺佢，係完全於事無補噶。咁其實姜醫生你咧就係從病人嗰個角度去睇一樣嘢咯。如果個病人覺得係中藥好嘅，但係喺你個西醫個角度嚟睇，如果係冇同呢個西藥衝突嘅話，你就容許佢咁樣做咯。因為好多時候覺得個病人能夠心安理得咁去接受呢個中藥，而佢又食得開心，又對佢嚟講下呢個係一個信念嚟嘅，可能對佢個病情有好轉都唔定。係啦，冇錯。不過我好多時候，如果佢真係信中醫嘅話，我咪即係將啲事實話俾佢聽咯。有啲咩事實由佢嚟到去決定係點樣做。因為做醫生而家個醫生嗰個態度係同以前好唔同嘅。以前差唔多係一個做父親嘅角色，話俾你聽應該咁樣做啊，你咁樣醫啊，咁樣最好噶啦。唔聽話嘅話，你唔好嚟睇我啦咁樣。而家呢個醫生嘅個角色呢，就係一個顧問嘅啫。咁呢就話俾你聽，嗱，呢個病呢就咁樣醫，呢種係 A 嘅方案，呢種係 B 嘅方案，呢種係 C 嘅方案。咁呢如果用 A 咧有啲咩嘅後果， B 咧有咩後果， C 有咩後果，我哋覺得應該係用邊一種。不過到最後你自己決定，因為每種方案都有佢嘅利，亦都有佢個弊。咁個病人咧就要考慮啦。咁所以有時啲病人又好慘嘅，即係用呢咁嘅方式去解釋嘅時候咧，病人就覺得我點揀呢？醫生不如你揀啦咁樣。不過而家呢個事實上呢個係個叫做 consultative 嘅 mode， 以前呢係 paternalistic， 就係好家長式嘅。以前醫人嘅方法係家長式嘅，而家大部分嘅人都係覺得應該係，就算係醫生啊，都係覺得咧係應該係顧問式，即係 consultative mode，唔係家長式。亦都俾病人有佢自己嘅病人權益啦，佢自己可以有自由選擇嘅權啦。係啦。天空下的彩虹。天空下的彩虹。嗱，姜醫生，我哋而家成日咧就話做你哋呢個行業嗰啲人咧，我哋叫做醫生。咁其實醫生嘅名稱係點樣嚟嘅咧？醫生啊，真係唔知喎。好似以前係叫郎中啦，係咪？我哋解釋一個人佢係懸壺濟世咁啊，都有個典故啊，賣藥郎中啊，係咪？但係醫生唔知喎，呢個可能係比較現代個字嘅喎。可能因為我哋係醫生啦，唔係醫死，所以叫醫生啦。不過你如果講翻嘅話，真係醫生呢個行業有幾耐歷史？咁我哋可以諗下類似醫生嘅職務。咁你話用藥啦嚇，咁你採藥啦，係咪？以前最早嘅話，我諗如果你睇翻《史記》嘅話，就係講有個人叫神農氏啦，係咪？嘗百草，我諗係嗰陣時啦，係咪？但係其實我諗有人類以來就有醫生噶啦喎，因為人有病噶嘛會。我諗有醫生係好古老嘅行業嚟噶。但係你諗下病嗰陣時啲人係點諗咩叫病咧？病字簿咧有一點一畫一撇啦嚇，然後跟住裡面有丙啦嚇，丙然後有兩點篤佢啦嚇，咁叫病啦嚇，疾病。咁病係點起手嗱？而家我哋好多時候一講話係咪咩感親啊、外感風邪啊，或者係我哋而家比較現代嘅就話你係咪細菌感染啊，抑或病毒啊，係咪？咁但係以前冇呢個概念嘅喎，因為你細菌嗰啲嘢全部都係近呢200年先至知嘅呢啲嘢。所以以前逢親一個人有病嘅話，咁嘅做法就係一係就係係咪天譴啦，係咪上天嘅懲罰啦？又或者諗下會唔會係自己做錯咩嘢啦？又或者係啲邪魔啊，或者係啲惡魔嚟侵害啊？咁有啲嘢魔鬼嘅破壞啊，
或者自己做錯咩嘢，其實好多時候，即使就算而家咁科學昌明、現代醫學咁發達嘅話，仍然都係㗎。一發生一件大事啊，點解我有 cancer？ 係咪我做錯咩嘢？點解會有 why me 啊？好多時候都係咁，而家仍然都係咁嘅諗法。咁不過當然啦，醫學科學慢慢發展嘅話，就開始知道有細菌呢樣嘢，有病毒呢樣嘢，然後慢慢咧就將啲病咧抽絲剝繭啦，就唔再係話咧上天嘅懲罰啦，而係講話可能係啲細菌感染啊咁樣，而係慢慢就開始發展到有抗生素啊呢樣嘢。我諗呢個有病就有醫生，咁當然啦，如果講開醫生嘅話，3000幾年前嘅醫生同而家嘅醫生就唔同噶咯。但係我覺得本質上面都係一樣，嗰陣時嘅醫生都係想醫好人嘅啫，等人舒服啲嘅啫。但係嗰陣時嘅醫生嘅板斧冇乜幾多嘅啫，冇乜幾多板斧。我哋呢度嘅話又有抗生素，又有化療，有電療，又做手術，有麻醉。咁呢板斧比較多嘅話，我哋就可以講話唔同嘅治療方案。但係嗰陣時可能來去就係摘幾棵草，然後煲埋一碗湯，或者係將佢舂埋一齊，然後噏落啲傷口度，係咪？即係板斧冇咁多。咁究竟嗰陣時係咪有用？唔知㗎喎。但係我諗當時嗰陣時啲人係知道，如果咁嘅病咁嘅情形，又發大燒，成身有紅疹，你係唔係你都要做啲嘢㗎啦？如果唔係嘅話，一定嗰個病人會死嘅。咁嗰陣時可能就係即係會揾個大夫嚟睇一睇啦，把下脈係咪？我諗嗰陣時嗰個大夫或者係醫生嗰個做法技巧上面係同我哋而家唔同，但係心態一樣，就係都係為咗個病人好。咁你咁樣講咧，就諗起以前啲醫生咧，其實真係好偉大嘅。正如你講啦，喺中國古代嘅時候，嗰啲麻疹啊，或者係麻風啊，或者係嗰啲傳染病啊，嗰啲醫生咧係毫無禁忌或者毫無避忌咁樣去走去醫佢哋嘅。而家就有隔離病房啦，咁現代嘅醫生就有好多防衞措施去睇個病人啦。但係嗰陣時啲醫生冇㗎噃。係阿喬，你當你咁樣講嘅時候咧，令我諗起大長今。大長今嗰陣時點樣醫嗰啲天花嗰啲病人咧嚇？咁其實就係嗰個情形啦，就係啲醫生之所以啲人會尊重咧，就係因為佢有捨己嘅精神。當個個人都話要避開啲天花嘅時候，你走埋去幫嗰啲病人，呢啲咧就係值得好尊重嘅。依家令我諗下你咧，早幾年個沙士，咁嗰個女醫生點樣去為咗病人嘅關係去搶救個病人嘅時候惹到呢個沙士，然後跟住就過身而犧牲咗。咁我覺得呢個係即係典型呢個醫生係被人尊敬嘅原因。當我又發覺原來同一個情形，某個地方嗰度有沙士啊咁樣。即刻有醫生話清病要閂門關門唔睇病人，然後又或者咧本來應該係醫院當值而話告病假唔嚟咧，我覺得哇就好心噏㗎啦。即係我哋做醫生嘅話唔應該係咁樣嘅，應該係救急扶危，係到時候係要開就要開㗎啦，咁先至要有病人尊敬嘅。因為而家呢幾年裏面，我每次睇親啲報紙嘅時候，我就覺得好心噏。乜乜大學教授、醫學院院長因咩事坐監，然後呢個又俾人調查，咁我哋就慘哇！我哋啲前輩又落到咁嘅地步，咁我哋做醫生就俾人覺得係原來都係為咗錢，同其他人冇乜分別。頭先你講開話，即係一個醫學生係需要啲咩嘅條件、咩嘅品性係最重要咧？我覺得就係即係呢種人心，就係你。係以病人嘅利益為大前提，咁嘅話咁我哋醫生先至係有人尊敬。如果唔係嘅話，我哋只不過係另外一個好有錢嘅人，將來會買大屋，然後買靚車、遊艇，咁樣人哋永遠都係覺得我哋只係為咗錢。咁當然我同意姜醫生你講啦，如果一個學生佢準備入醫學院嘅時候，佢個大前提諗住就話做醫生賺好多錢嘅，而純粹係從錢嗰度出發點嘅話呢，咁呢個醫科學生呢，其實應該就係做商人，唔應該做醫生噶啦。
我係咁樣鼓勵某啲嘅申請人嘅，有時因為唔係一定要做醫生嘅。如果係人生嘅目標係唔一樣嘅話，咁姜醫生你會唔會覺得咧，而家做醫生咧，比過往千幾年或者2000年之前嘅醫生咧幸福好多咧？係咁啊，係咁當然咧，不過有一樣嘢，而家做醫生咧就辛苦好多，因為讀好多科。以前好似讀一本《黃帝內經》好似搞掂咯。不過做醫生咧，其實你要幫一個人嘅話，你唔可能淨係醫佢個身體嘅，有好多有其他嘅嘢。咁病人嘅需要唔係淨係身體嘅需要，仲有心靈上面嘅需要，有其他嘅嘢，所以先至會發展到有精神科啊，有 psychologist 啊，係咪？我諗翻起嘅，我有睇聖經嘅時候，因為聖經係一本好舊嘅書嚟噶嘛。聖經起碼2000年啦，因為2000年記載耶穌嗰啲嘢係就係舊約嗰啲嘢，再加多1000年，3000幾年前嘅舊書。咁我就曾經咧就係去揾究竟裡面有冇講醫生呢樣嘢。我都係用啲翻譯本啊，英文嘅翻譯本咁咪抄 physician， 咁咪俾我抄到，真係喎，有個喺創世記嗰度臨尾最嬲尾嗰度第40章。咁裏面咧，佢講到咧雅各佢後嚟年老啦，過咗身啦嚇。咁佢個仔咧叫做約瑟，約瑟咧就好悲傷啊咁樣。咁個約瑟嗰陣時係喺埃及係做大官嘅，咁然後佢就揾咗啲醫生嚟，死咗之後揾醫生嚟，好唔同啊係嘛？咁原來咧就係要幫佢爸爸咧就係入殮啊，同埋咧英文叫 embalming， 就係搽啲藥啊喺個身度啊，我哋保存嘅屍首啊咁樣。嗰陣時原來古代嘅醫生除咗生前嘅事之外，仲要處理埋身後嘅事。但係嗰個原則我諗都係一樣嘅。我諗我哋而家都有啲醫生都會做嘅咧，即係除咗係一路照顧個病人，直到佢過世之後咧，我哋都會係幫病人嘅家屬咧處理佢哋deal with佢嗰個bereavement 啊，佢哋嗰個傷痛。如果做醫生咁半夜三更姑娘話俾我哋聽，有個病人走咗，需要一個醫生去嚟睇下，去 certify， 去 pronounce death。咁嘅時候，我哋有時做到好木嘅話，我就做完睇完，知道簽字走人。但係即係如果你係識得嗰個屋企人嘅話，你又會同佢講幾句嘅。咁喺講嗰幾句嘅時候，其實都係對嗰啲屋企人係一種嘅慰問，一種嘅幫助。其實有啲時候同啲病人家屬講咧，其實佢唔係真係走咗。當個病人走嘅時候，佢其實仲有好多嘅回憶。佢將啲屋企人都擺喺佢個心裏面帶走。咁而屋企人亦都唔會冇咗個爸爸或者媽媽。其實佢哋嘅心裏面永遠都有嗰個人。只不過係用唔同嘅方式嚟到去紀念咁解啫。我真係好希望咧，我爸爸、我媽媽而家喺度望住我。我其實係真係好希望，係好希望。久唔久我一坐低夜晚黑一坐低嘅時候，望一望屋企 fireplace 上面嗰兩張相，我爸爸媽媽嘅相，我就覺得佢好似喺我身邊咁。嗱，咁好啦，姜醫生，當個病人離世嘅時候，咁家屬咧就難免好傷心啦。你作為醫生，即場就可以用幾句說話嚟安慰佢哋啦。但係如果啲病人佢係離世時冇人喺身邊嘅，咁你係點做咧？咁呢啲其實都常見㗎。有啲時候又係一啲時間又好唔同啦，係咪？即係譬如喺半夜嘅。咁屋企人唔喺度，喺醫院度有啲人講啦。其實好多時候係咁樣嘅，可能係病人係想啲人走晒啦，佢然後先至走。即係當有人喺度嘅時候咧，佢唔想走。要係佢哋走晒啦，然後佢先至會走。咁如果嗰陣時冇人喺度嘅話，冇嘅，我都會有時會幫病人擺翻好啊，幫佢即係冚翻個被啊，咁然後走咯。冇乜嘢可以好做噶啦，即係個病人已經唔喺度噶啦。咁你係嚟到嘅話，你就係喺個牌板度寫低嗰個時間日期咩原因，咁就走噶啦。譬如半夜嘅話，咁而且係知道係遲早會發生嘅話，有啲時候醫生唔一定會需要到嘅，即係有另外一個醫生喺醫院度值班嗰啲會上嚟到處理。咁不過分別係喺病人走咗之後，有機會可以同到屋企人傾幾句。對我嚟講都係一個緣分嚟嘅。有時未必有機會會見得到。咁姜醫生，你係一位腫瘤科醫生啦，比其他兒科、婦科嘅醫生咧，見生死嘅問題咧就會多啲嘅喎。
係啊，冇錯啊。因為癌症嘅話咧，一般嚟講，我哋只能夠醫好到一半左右嘅啫。即係如果你用好概括性嘅統計啦嚇。咁但係你醫好咗，遲早個病人係會因其他嘅病都一樣會走嘅啫。因為人嘅生存率永遠都係100年之後可能就係得0噶啦，大家都係咁，所以係會見好多呢啲生死。但係唔係淨係癌科㗎，心臟病咧，氣管嘅病咧，都係一樣係有好多會見到生死㗎。中風啦，係咪？所以其實唔係淨係癌科嘅。不過癌科咧或腫瘤科嘅病人嘅裏面咧，我哋就會見到好似比較 predictable， 就好似可以預計得到。咁咧好多時候啲人會問我哋3年5年嘅生存率係幾多？我哋會有個數據，但係你好難問一個病人話我啱啱心臟病發，然後復原嘅過程，然後你叫我估計你生存幾耐？又或者有血壓高，然後你跟住就問我生存幾耐？唔會㗎。腫瘤科咧就比較多呢啲嘢，同埋我哋又會知道個病係開始惡化啦，開始差嘅時候，咁咧就會點樣啊？我哋會幫病人去考慮，提醒個病人，即係你有嘢做，你就要喺呢個時候好做啦。如果你心裏面有啲嘢你係想做，咁啊要預備好去點樣去利用你自己嘅時間。咁當我哋接觸呢啲嘅情形嘅時候，我諗翻起我做醫生嘅過程，邊個時候教過我去處理呢啲嘢呢？好似讀書冇讀過，反而係可能係我哋去睇嘢，可能去睇書或者了解一啲嘅事物，去知道一啲事情發生。我一般睇書，我覺得睇書睇小說，可以幫到我去更加認識人生。因為我發覺原來啲文學家原來係好叻㗎，之所以佢哋啲文學作品係出名嘅原因係因為佢係感動人心。佢係真係個人睇咗係會有共鳴嘅。無論呢個人係用咩文寫啊，只要佢寫咗出嚟，我哋睇明白嘅話，我一樣係會受感動。咁透過睇書嘅話，我咪可以同啲病人傾偈容易啲啦。咁啊，姜醫生，其實咧，我覺得咧，做醫生咧，接觸嘅人面咧，比其他嘅行業咧係會多啲嘅，因為你每日睇到病人啦，每一個病人嘅背景唔同啊，處境唔同啊，喺人生經歷裏面咧，我覺得做醫生嘅咧，好多唔同嘅閲歷嚇，咁呢啲咁嘅經歷咧，對醫生你自己本身咧，都有一個激勵同埋一個成長嘅。冇錯，我好同意喬你咁樣講。而我就係因為咁樣而發覺我更加中意做醫生。我當初做醫生嘅時候蒙查查，人哋話成績好你就做醫生咯嚇。但係咁多年裏面呢，我發覺我確實上天對我真係不薄，讓我有機會做醫生，而亦都讓我有機會做腫瘤科嘅醫生。我真係好開心有呢個咁嘅機會，讓我嚟到可以幫到病人之時，同時亦都幫到我。點樣去面對人生？天空下的彩虹，天空下的彩虹。嗱，姜醫生會認識你都一段時間啦。喺每一次嘅訪問當中咧，又俾我了解你多啲喎。咁你頭先提到咧，有一個外交部嘅夫人，因為佢係中國嚟嘅，咁佢年紀已經有90幾歲啦。佢唔開心嘅時候咧，你就唱2句京劇俾佢聽喎。同埋咧，你喺對中國歷史啊，同埋時事新聞啊，都有好大嘅觸覺啊。咁我就知道你好中意睇書。你喺醫院裏面工作得咁忙啦，你點有時間睇書咧？同埋你點樣選擇書嚟睇咧？係啊，我係好中意睇書。我唔知道有時係書揀我，抑或我揀書。有啲時候啲好書係可遇不可求。好耐以前我睇過本書，係叫做《Man's Search for Meaning》，係一個集中營嘅幸存者，佢後嚟寫嘅。呢個人呢，其實佢本身就係一個精神科嘅醫生嚟嘅。咁佢寫翻喺集中營裏面所見所聞。咁然後佢得出嘅結論呢，就係原來咧人呢係面對苦難嘅時候咧，最緊要嘅力量來源咧就係當佢要對生命咧係覺得有意義嘅。佢如果能夠揾到呢個意義，覺得
呢個就係嗰個原因，咁佢就可以克服呢個苦難。咁人係要有個 hope， 有個希望，對人生係抱有一個正面嘅態度咧，咁佢就可以渡過難關，任何難關。咁因為我唔係好叻去將佢做撮要啊，所以大家可能聽到蒙查查，唔知我哋講咩但係呢本書我覺得就對我個幫助好大。其實人生嘅嘢就係到最後嘅話，瞓喺張床度嘅話，你最希望嘅係乜嘢啊？瞓喺張床嗰度，你最希望嘅就係你身邊最愛嘅人或者愛你嘅人喺你身邊啫嘛。係咪？到時嘅話，你唔會話我數一數我銀行存折你有幾多錢，抑或我攞咗幾多個徽章，我攞咗幾多個榮譽。到嗰個時候，你根本唔再重視嗰啲嘢。最重視嘅你就係你身邊嗰啲人。所以呢樣嘢就會令我覺得家庭係好重要嘅，因為到最後你最希望嘅就係我哋身邊最愛嘅人。咁另外有本書影響好大嘅，就係特別係影響我點樣去同一啲老人家相處。一路我都係好中意同老人家傾偈嘅。咁有一部書叫做《Tuesday with Morrie》。咁咧呢本書咧我睇嘅時候咧，啱啱出咗冇幾耐啦。我嗰陣時喺醫學院嗰度做嘢啦。醫學院好快脆咧就話呢部書咧，如果啲 medical student 所有 medical student 應該要去睇嘅。咁我就發覺哇，原來真係好好。講一個男仔每個星期二咧就走去揾佢以前嘅 professor， 佢嘅教授傾偈。咁個教授咧原來咧有一個病，嗰個病咧就係影響到佢啲行動嘅。咁咧嗰啲肌肉開始萎縮啊，完全係坐輪椅啊，根本就唔喐得啊，要完全依賴人哋嘅照顧啊咁樣。Lou Gehrig's disease 叫做。咁呢個每一星期二嘅約會咧就改變咗呢個人。而呢個教授佢面對呢個嗰個病嘅時候，佢對生命又有唔同嘅睇法喎。我估佢後生嗰陣佢冇咁嘅諗法嘅，但係啦，去到呢個咁嘅階段嘅時候，佢有佢自己嘅諗法。而呢一個諗法咧，又正係咁啱佢嗰個學生喺度。咁呢個係一個好好嘅書。咁啱嗰個時候，我又睇到有啲書係名叫做《A Long Goodbye》，就係個女咧去記載翻佢過去幾年照顧佢媽媽嘅時候，睇過啲書啊，或者係媽媽講過啲説話，咁啊寫低，咁啊叫Long Goodbye。因為點解咧？就係佢媽媽有 Alzheimer's disease， 就係老人痴呆。即係媽媽越嚟越唔記得啲嘢啦。咁 Long Goodbye 影響都好大。咁佢點樣去照顧一個咁嘅老人家咧？咁樣，但係佢又可以喺裏面又揾到啲趣事嘅喎。咁然後到最後，媽媽同仔女之間原來係有一啲分唔開嘅感情啊！每個人都有一個媽媽嘅，點樣去珍惜呢段時日？點樣去同爸爸媽媽傾偈？去對你將來嘅影響係好大嘅。又或者將來你嘅仔女點樣同你傾偈，亦都係影響好大。因為呢個世界一路係咁轉，係輪流轉啊！高醫生，聽你介紹你睇過嘅幾本書咧，都同人性同埋親情好有關係嘅，同埋有病理性嘅話題喺裏邊嘅。我頭先介紹嗰幾本都係即係啱啱係呢個題目講㗎啦。其實我當然我有其他嗰啲書嘅，唔會次次都係咁滿蛋。嗰啲人話哇，你睇埋啲咁嘅書。不過係，因為每一個人都有個古仔嘅。媽媽走咗之後，我先諗翻起咁多年嚟，媽媽不斷咧講啲佢細個嘅時候啲古仔。當我慢慢總結嘅話，我發覺哇，原來媽媽細個嘅時候係咁叻嘅。佢嗰陣時16歲，單人匹馬帶住啲錢上到山上面，同啲土匪講價還價，然後贖我外公翻落嚟。我外公嗰陣時喺鄉下嘅時候俾人綁架，哇！走難嘅時候，我媽媽帶住我外公交代俾佢嗰幾兩金，點樣收埋，點樣過關。嗰啲嘅古仔同我心目中嘅媽媽係唔同嘅。每個人都有個古仔喺後面嘅。我哋嘅爸爸媽媽都係有個古仔喺後面。咁啊，居醫生，你會唔會咧都鼓勵一啲醫學院嘅學生咧去讀你呢幾本書咧？非常鼓勵。所有嘅 medical student 一定要讀啦，即係所有醫學生一定要讀啦。就算係想申請做醫學生嗰啲，我都覺得應該要睇。咁我聽講話佳音社會11月會有一個話劇，就係 Tuesday with Morrie。係啊，中文譯做相約星期二。
係由香港嘅戲劇大師鍾景輝先生同埋陳國邦咧一齊嚟演呢出話劇㗎。而且佢哋呢個話劇咧係從來未嚟過美國演嘅，只係第一次。書你讀嘅時候係一種嘅味道，但係當你睇嘅時候係另外一種味道。講翻呢個相約星期二啦嚇，我好中意鍾景輝。我以前未睇過部書出之前，我冇諗過會邊個會做啊咁樣。但係我覺得鍾景輝咧應該係不作二人之想噶啦，佢應該係最恰當。呢個古仔其實就好簡單，但係裡面嗰啲嘅意思咧好深遠嘅。所以我係好鼓勵，特別係對於醫療服務嗰啲人啊，嗰啲小朋友或者大朋友或者係醫學生，如果有興趣嘅話，係一個非常之好嘅一個話劇。咁古天農係個導演，喺香港嚟嘅應該都知道噶啦。佢嗰度我和春天有個約會係嘛，正啱我我呢啲老餅人啦，裏面有咁多舊歌喺裏面係嘛。呢個係一個非常之強嘅陣容，雖然主演好似得2個人啫喎。係呢個先係睇到功力啊嘛。係呢啲真係要功力啦，真係冇邊個可以做得到噶啦，除咗鍾 Sir 之外。咁其實我同阿姜醫生傾偈都好開心嘅，無論咪前咪後，我同佢傾偈咧都係不亦樂乎嘅，因為從佢身上咧我又學到好多嘢啊，亦都啟發我咧就話唔好咁狹窄啊。有時我睇書都比較狹窄一啲，睇我自己中意睇嘅書，或者聽歌咧，我又中意聽我自己啲歌，啲流行曲啊，我唔係幾中意聽嘅。但係同姜醫生傾完偈之後咧，我都嘗試聽下啲舊嘅流行曲咧，真係喺歌個當中咧，諗下佢哋即係40-50年代嗰啲人嗰啲生活啦，喺歌詞裏面咧，其實都反映到佢哋當時嘅生活啦，同埋嘅心態嘅。咁所以咧，同姜醫生傾偈咧，係俾我橋咧係得益良多嘅。多謝晒你，姜醫生。呢個大家彼此啦，我一樣都好開心同你傾偈。好多謝你再俾我一次機會喺空氣中同大家傾偈。好多謝晒姜醫生，拜拜。天空下的彩虹。